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嚟睇一個海邊嘅一個別墅。呢個咧係金灣呢邊濕地公園，每日咧都好多人嚟呢邊露營嘅。咁我哋今日要睇嘅咧就係呢啲海邊湖邊嘅一個別墅啦。上下咧有5層嘅一個使用面積啊，280萬總價到350萬嘅一個總價。咁咧事不宜遲，我哋去到楊萬間睇下先。嗱，咁咧依家我就嚟到呢個別墅嘅一個中間呢度咧，呢度咧就係我哋賣緊嘅嗰個別墅啦。我哋依家入邊睇下先。嗱，可以睇下佢門口嘅使用面積都好多噶。不過呢個係公共嘅地方。咁咧，依家入到嚟入邊呢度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別墅啦。左手邊咧就有一間房嘅，唔係廁所。左手邊嘅廁所，呢邊咧就係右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。呢度咧就作為我哋原來數碼部嘅一個位置，依家咧仲放嘅一個模型。呢度咧就係食飯嘅地方啦。咁咧呢個廳7米嘅一個跳空啊，7米嘅一個跳空可以咧做多啲都得嘅，唔需要咁大嘅跳空嘅話。咁咧呢度就係我哋一個後花園。你見到嘅呢個位置。包括呢度咧，到時就出去咧，我頭先嗰個濕地公園嗰度，呢個咧就係佢花園嘅一個位置。呢個花園嘅話咧，使用面積啊，都超過200平方嘅，即係加埋頭先嗰度200平方嘅一個使用面積，非常之誇張啊！呢邊我哋行到海邊嘅話咧，大概係3分鐘就可以行到噶啦。咁咧上下有5層，負1負2咧就比較暗，我哋都唔落去睇啦。啊，依家咧就睇1、2、3。呢個咧係雙稅嚟嘅嚇，雙稅嚟嘅。我哋依家上去2樓睇下先。呢度咧就係我哋2樓，2樓咧可以望出嚟，1樓就係跳空。如果唔想要咁，即係想要大啲咧，都可以封咗佢都冇問題。2樓咧我哋都做咗一間房嘅，一個套間嚇，全景嘅落地玻璃。咁咧，我哋依家上去3樓睇下先。3樓嘅話咧，一上到嚟右手邊呢度咧，就有一個大嘅主人房套間、廁所。最緊要咧就係呢個大嘅落地全景玻璃啊，望出嚟就係出邊嘅一個濕地公園啦。咁呢邊咧，我哋做咗一個衣帽間嘅。再行過去對面呢度咧就可以做一部電梯啦。呢個位置嘅地方可以做一部電梯。呢度咧又係一間套房嚟嘅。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衣帽間。啊，呢邊望出嚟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共地方。咁嘅話咧，如果想要攞資料、了解更加多詳細情況嘅朋友咧，可以點擊上邊嗰個視頻上邊嗰個電話咧聯繫我，加我 WhatsApp。或者咧微信，我發更加詳細資料俾你。好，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